就俾我叫我俾啲意見佢啦。係咁我就用咗勞斯萊斯其中一個好出名嗱，呢個唔同啊，係頭先冇講嘅嘅一個標題啊俾佢啦。咁就係60公里時速底下，勞斯萊斯車廂裏邊最嘈嘅就係個石英鐘。係咁你會見到啲短短呢廿幾個字入邊啦，咁已經有場景啦，係有品牌名啦，係同埋已經有賣點喺邊嘅。係 OK，係咁呢個咧係一個好標準嘅一個標題嘅架構啦，我會叫做。好啦，咁個客點解會叫我去提供俾佢咧？咁就係其實喺行外人入邊，其實佢哋咧係冇呢一個嘅option 喺個認知入邊啦。係啦，喺個認知。佢就會叫 Gemini 俾一條吸睛嘅標題啦，咁就算啦。係啦，咁但係我哋呢啲行外人，如果識寫呢啲，即係有呢啲咁嘅架構喺度嘅時候，咁我哋就可以同個 AI platform 講話，我哋參考住呢個架構，跟住之後幫我提供寫一條賣高達模型嘅一個標題出嚟啦，咁樣。